Hello，大家好啦！我哋歡迎又嚟到吹水會館嘅新一集啦。咁我哋都好耐冇同大家傾偈啦。咁今日就有我阿 B B 啦，同埋阿 Candy 啦。Hello，大家好。係啦。咁今日咧，其實咧我哋就冇乜點樣準備啲話題嘅，因為我哋本身大家都過咗呢個復活節假期，同埋都隔咗咁耐咧，其實想即係之前都咁多 topic 啦，咁即係想一啲輕鬆嘅大家傾偈環節啦。因為佢個問題係阿 Candy 你嘅近況仲未知啦，咁順便今日又去了解下啦。我其實今年2026年就其實都好忙下，因為我係係。做啲好似即係銷售類型嘅嘢啦，咁嗯。就個環境好似好翻啲啊，我個咁咪即係生意感覺啊，好咗啲。生意好啲，大家好似個購買欲，即係個消費力好似係啊，高咗，冇錯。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咁啊，而家消費力係非常高咗。即係比起近年你早2年、24、25年，咁今年好明顯係好咗啲嘅。唔知你係咪報復性消費咧？係咪啊？可能係啦，唔係可能啲金升啊嘛。啊咩啊？啲金而家唔係跌翻去中間啦咩？但你咁比較，你都最高。咁你比較起好多人千零蚊嗰陣時買嗰陣時就而家就唔同啦，係始終都係係高啊，始終都係賺緊啦。係。唔係喎，咁嗱咁啊今日講輕鬆傾下偈啦。咁我想了解下咁啊 Kenny 你今個復活節仲有邊度玩啊？有冇去玩啊？我同屋企人去旅行啦，我諗我諗係咪幾十萬人出咗去啊？出咗境啊？我係啊，諗起係啊，係啊。碼都幾十萬人出咗境啊！係啊，嗰陣時我即係我前幾日係翻大陸翻嚟咁樣啦，跟住就住咗3、4日咁樣，跟住但係翻嚟都係勁多人，係啦。咁等我講我哋個 part 先，係啦。OK，你去邊度玩啊？你去咗嚟咁，我都係翻咁分享下大陸咯，去咗邊度啊？我去咗中山嗰邊，你去咗成個中山、珠禮拜喎，好海。似我基本上成個復活節假期我都唔喺香港啊。你尋日先翻嚟啫嘛。係啊係啊，其實本人諗住前日翻嚟嘅，諗住7號翻嚟嘅，咁啊，點知7號係翻唔到嚟嘅，原來發覺，因點解太為多人所有嘢係 塞 book 到晒車？爆晒，唔係 book 到爆晒，因為我哋係搭船啊。咁嗯早2個禮拜 book 船，7號嘅船翻嚟已經係 full 咗啦。，OK。係啊，咁既然 full 咗，就不如等多一日啦，咁玩多一日啦，咁個搭船去中山喺邊度搭啊？我未搭過真係。尖沙咀咯。OK，然後就係啊，直接到中山嗰邊。係啊，直到哦，咁係啊，咁啊，跟住入境就喺中山嗰邊入境。係啊，係啊，係啊，一樣啫嘛，咁啊即係其實咁好似澳門咁啫。係啦，哦，係啊，咁啊，就有咩玩啊？咁啊，出去浸温泉啊，中山嗰邊。浸下温泉，食下嘢咁咯。啲節奏慢少少啊嘛，嗰邊係。係啊，即跟住就玩咗成個禮係拜。係啦，玩1個禮拜。咁點？我想問下，即係你覺得即係咁啊咁難得，可以有啲日子、有啲長假期，可以同啲屋企人去休息下，嗰個感覺可唔可以分享下？個感覺係舒服嘅。你唔係首先就去揾一個係啲個節奏慢啲嘅地方啦。係。係啊，咁就即係 relax 啲啦，就唔係話哇繼續喺香港，唔知啊一翻到嚟香港就就好一定要諗，壓力啊！你踏入香港一過係關嗰一明下你就知道，唉，其實要翻嚟啊咁。明嘅知，我唔知嗱，因為我自己咧就呢個感覺嘅。咁尤其是可能就係搭飛機一落到機場嗰下咧，就有啲好奇幻嘅感覺嘅，係啦。咁啊就係嗰下就覺得哇，好大力啦！我唔知究竟聽眾有冇啲咁嘅感覺啦。即係如果有嘅，就希望亦都邀請佢哋又可以上嚟分享下。OK。咁但係我想問好啦，咁你個中山玩咗成個禮拜輕鬆，咁即係咁我想知道其實你自己中唔中意呢啲感覺啫？其實你話冇啊，其實都係為咗陪屋企人，即係同佢交差咁樣。其實你係咁，其實我都 relax 嘅。唔係咁我去得就嗱個節目未必係好係我想嘅節目。係。因為始終同屋企人一齊，咁就翻小朋友啊咁樣。
咁但係咁我去得你想要嘅節就應該目係咩節目先啊？講真，Candy 講真。唔係，可能我食下嘢，可能未必係小朋友食唔到嘅嘢啊。哦，即係食辣嘢啊，即係係啊，係啊，係啊，串燒嗰啲。係啊，即係可能會係嗰啲啊，或者係可能玩啲極勁啲嘅機動遊戲啊。即係如果係玩機動遊戲嘅話，咁但係 anyway，咁你一家人去咁就嗰個 moment 就係嗰個 moment 啦，咁都要 enjoy 啦，咁都 OK 嘅我。嗯係啊， ，OK。係啊。咁啊，最緊要係即係一家人開開心心嘅。咩咁？其實都係我想問下咁。真係陪屋企人咯，真係一家人，去出去行下咁樣咯。OK。咁啊，但係玩咗啲咩？有冇睇動物園嗰啲？睇動物啊，浸下溫泉啊，食下嘢啊，行下街啊咁咯。咩啊？你即係去嗰啲景區嗰啲？唔係去啲樂園？我哋有去啲樂園，哦。係啊。咁嗰邊有好多樂園，有好多公園，咁有好多幾巨型下嘅商場咁咯。係。係啊。OK。因為咧，我就即係我分享啦，因為咁我嗰幾日我就翻咗去，因為我屋企人我老婆要屋企人拜山啊。咁因為佢哋本身即係我啲屋喺深圳嗰邊，咁其實即係我個感覺都係一啲輕鬆啦。咁因為其實我自己間唔時我自己都會翻大陸嘅，係啦。咁啊，所以大陸嗰啲行程都幾熟嘅。因為我曾經咧，我就咁啊嗰陣時我就去有架車啦，架車都幾有型㗎啦。OK。即係嗰啲MG 越野車咁樣啦。就嗰陣時港車北上就行晒，即係基本上港車北上去得到嘅地方，基本上都去晒㗎。係啊。跟住即係所以其實就好熟大陸嗰啲咁嘅生活啦。咁即係好老實講，我覺得佢大陸嘅生活係真係可以 hea 啲嘅。係啦。即係人一起身可能係真係咁啊12點11點咁樣，跟住就攤喺張床度，跟住就 hea 足一兩個鐘之後就嗌外賣咯。係啦。咁啊但係香港係唔得㗎嘛。香港你係好難能夠做到呢樣嘢㗎嘛。即係食啲乜，即係除咗 Kita，但係嗰啲都係即係食開嗰啲嘢啦。OK。即係唔覺得啲咩新鮮，但係唔可以大陸食嗰啲可能係啲好即係都好簡單嘅，例如炒米粉。我唔知你即係中山有冇食啊？嗰啲炒米粉超級好食。好食㗎，其實佢上面嗰啲嘢。係啦。即係咧好老實講，我覺得任何一間鋪頭咧都好食過香港嘅鋪頭嘅，唔知點解。但係喺上面有好多人落嚟香港食嘢嘅喎，佢哋又覺得香港嘅嘢好好食喎。茶餐廳咯。唔係，其實呢個問題，我同我老婆啊，啱啱呢一次我哋有研究過，我哋亦都係覺得啊，點解我哋覺得上去啲嘢咁好食，啲人落嚟係啊。又覺得香港嗰啲咁好食，我都覺得香港嗰啲哇好普通啊，比較喺上面。我諗有一個原因嘅。係因為香港用嘅原材料好多係入口嘅，即係係。你例如你啲豬肉啊，可能好多喺泰國啊、誒、巴西啊嗰邊嗰過嚟，咁你喺大陸咧，你就真係食翻大陸嗰度嘅嘢。啲本土嘢係啦，啊。你一定要做本土，因為你唔會入口噶嘛，嗰啲你入口好係啊。係乸啊。貴噶嘛。係啊，好貴關稅係。係啊，你俾稅啊嗰度你俾得好貴噶嘛。咁唔係啊。你如果你同埋你自己本身嘅地方都有生產，譬如雞啊、啲走地雞剩嗰啲。係啦，係啊，咁但係其實又有少少唔同嘅，即係尤其是如果啲牛啊，你又知道係會有啲唔同嘅。上面嗰種好食，同你潮汕牛咯。香港係啊，同你香港食佢啲和牛啊、牛扒和嗰啲。牛係腍身啲啊，即係油脂，即係油花勁啲啊，嗰啲係唔同嘅嘢嚟嘅。係。係啊。冇啊，所以我覺得呢個文化又係幾得意嘅，係即係咁啲人成日都而家，咁佢成日翻大陸咁樣，但我就想，即係咧我發現一個問題就係其實而家大陸消費咧，即係中山我諗應該都係，因為之前我去廣州嗰啲消費其實同香港差唔多，其實而家深圳同香港係其實都係差唔多，即係而家啲消費其實都係咁上下嘢，可能平啲咁多嘅啫，而家可能係真係。佢中山我諗我2年零前啊，我第一次去。個物價其實而家係升咗啲嘅，而家係貴咗啲，係啊。唔係你好簡單㗎啦，你全世界都係咁噶啦。你當個地方一多係即係消費力高少少嘅嗱，即係中山啲人認為香港人消費力高，咁而家香港人放假就去中山玩，
咁你自然炒貴咗嘢㗎啦。淪陷啊，淪陷啊，係啊，咁佢其實一樣㗎嘛，即係之前有新聞話啲人去澳洲，大陸人去澳洲嗰度買屋，即係樓價炒起晒。係係咯，咁都正常嘅，呢唔係我想個生態正常啊，我覺得。唔係我想講就係你啱啱講到呢個問題，突然間諗到就係、即係呢段時間咧，其實香港係有一個潮流啦。其實唔係香港，喺呢個世界。其實個潮流你知唔知係咩呢排？我嗯，唔知你想講邊樣喎？你講嚟聽下。香咩啊？而家呢個世界咩潮流啊？呢個世界潮流好奇怪喎，係我諗唔係啊？因為我就炒得熱少少就 Pokemon。係啊，咁因為點解我想分享呢樣嘢咧？就係、因為我自己啊，我自己都真係，即係我而家即係今年啦先入行，即係我由細到大，我玩開都係玩遊戲王卡嘅，我就唔知你本身有冇玩卡啦，阿 Ken。因為咧 Pokemon 卡咧，我細細個就覺得唔知咩嚟嘅，同埋唔識玩嘅。咁遊戲王就我屋企人帶我玩咁樣啦，咁所以一路以來我都係冇儲嘅。但係原來我發覺原來幾年前係已經重新再興翻 Pokemon 卡嘅，咁係今年係即係最封頂咯。咁我就喺最封頂嘅時間咧，我又好黐線啦，因為我個 partner 咧，佢就叫我叫燈神，呢個燈神咧就永遠係叫接火棒嘅，係啦，係啦，即係咧我咁我自己覺得就係玩呢啲嘢，我自己係個欣賞角度啦，係咪接火棒都唔緊要，就算啲人同我講，包括我自己知我都照接嘅，OK，係啦，個意思係咩咧？即係我意思就係我之前啊，我係有分享過啦，就我有買嗰啲紅啤啤啊，即係啤一逼嗰啲公仔啊，我屋企又係都咁都幾隻大隻，跟住好多隻細隻咁樣啦，跟住然後咁今年咧呢排咧就再掃啲 Pokemon 嗰啲卡盒啊，OK，咁我有分幾隻啦，OK，咁我一隻日版，一隻美版，跟住嗰啲咩繁中簡中咁樣啦，但係繁中簡中即係貨分嘅，即係呢啲唔係貨儲，除咗係玩卡牌啦，除咗係真係 OK，咁但係我自己就即係儲啲禮盒咯，嗰啲禮盒咧就嗰啲美版咯。咁跟住之後，即係我而家接嘅位，可能係本身原價嘅，可能係5、6倍咁樣咯，係啦。咁但我都照買咗翻嚟，就係佢打度草咁樣咯。咁我覺得買咗翻嚟嗰下，其實係即係好療愈啊，係啦。我唔知你有冇種感覺。咁如果大家係真係呢段時間係有玩 Pokemon 卡嘅，亦都真係有聽我哋嘅呢個 podcast 嘅，亦都係真係好希望啲前輩啦，佢上嚟分享下啦。OK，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美版嗰啲盒咧，就啲人係為咗貨收藏啦。咁但係佢嗰啲日版嗰啲卡咧，即係嗰啲叫擴充包啊。嗰啲咧係咁啊，總之一盒就係好細盒嘢咁樣啦。咁但係入邊係一定係有啲閃卡啊咁樣，咁叫保底啦。咁但係嗰啲本身可能係幾百蚊嘅，跟住炒到而家變三千零蚊，即係件事諗下幾瘋狂，係用咗可能係幾個月時間啦，每日都升緊，係啦。哇！咁所以係啊，咁所以其實每日都可能係升緊200-300蚊嘅。OK，咁其實呢樣嘢咧，亦都好反映咗我哋。咁你記唔記得我有一日我哋係咁嗰陣時，我哋咪傾咗一個叫做 topic 係講 Bitcoin 嘅，記唔記得？其實呢啲狀況就係類似就係呢一種啦。OK，即係我唔知究竟 Pokemon 卡個情況係佢將來可能係發生咩事啦。但係不過其實佢已經 keep 咗30年啦嘛，今年係30週年。OK，咁所以就係之前就25週年啦，5年前之後就20週年咁樣啦。咁之前嗰啲我唔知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即係佢係一個長青嘅，即係 icon IP 咁樣啦。咁即係大個問題就係，好啦，咁你當你啲價咧去到你7、5、6倍咁樣，咁啲人就會喂大佬去可能佢2000蚊買翻嚟嘅。例如我買盒嘢，可能本身嗰盒嘢2000蚊嘅，但係其實我而家我接咗咧，我係接緊1萬蚊嘅，11,000啊，sorry，係啦，即係接緊5倍幾嘅，OK，即係5年啦，即係每年升緊1倍啊。哇，OK，但係係啊，但係其實而家算係一個咩階段咧？嗱，我其實新聞都有報啦，即係話用咗係幾億美金去做一個成交，做一張即係一張Pokemon 卡，但係唔知係啊幾億。唔知大家即係唔知其他觀眾們有冇留意呢件事咧？定係我特別冇留意？嗱，我就冇乜留意嘅。我知道呢樣嘢，我諗我冇留意嘅意思係我冇留意佢嘅價格。
我唔會知道佢今日升咗幾多，跌咗幾多，亦都好似冇一個公開平台話佢係今日係一個咩價格，有冇咧？梗係有啦，我有嘅。有公開，唔係即係有類似，即係類似就係啲交易所咁樣咯。因為佢而家佢 Pokemon 卡係嚟緊係有機會將啲貴嘅卡，可能係叫梵高比卡超咁樣，佢會將佢叫基金化。OK，即係其實佢 exactly 就係好似啲以前啲 mini coin 啊。OK，即係佢係將佢基金化咗。咁跟住好啦，咁啊，總之個問題佢就會收一紮咁嘅梵高比卡超翻嚟啦。咁總之呢啲就係叫做我哋嘅 USDT 啦，類似，即係佢有個叫做嗰個叫咩啊？嗰個叫做咩1:1類似嗰種啦。咁然後佢就能夠就係，咦？佢例如有人要，或者可能個價高咗，或者可能咁有需求，咁嗰個巴咪升咯。咁其實而家佢已經有啲網咧，已經係講緊邊張卡佢嘅升幅係幾多啊？個價錢由幾多去到幾多係有嘅。OK，咁啊包括 eBay 啊，或者可能俗稱叫鞋網啦。咁跟住之後，其實你而家都有好多嘅唔同嘅外國嘅 app 咧，係能夠可以睇到唔同嘅卡嘅。咁其實 Pokemon 卡咧就係一個嘅風氣嘅。咁但係其實咧，其實後邊仲有好多啦，包括而家再炒起一啲咩遊戲王啦，唔知你有冇聽過？另外就有聽過嘅，我一路都唔知道呢啲地方係玩緊啲咩嘅，其實因為卡機幕係完全係冇接觸。係啦，另外就係One Piece 啦，即係海賊王啦。咁其實咧，即係又衍生一個好得意嘅風氣，即係其實而家啲人就係爆卡啦，爆卡跟住之後攞去做鑑定啦。咁其實你鑑定咗，可能係有幾多分，咁咁就你值幾多錢咁樣。咁其實即係佢鑑定嘅意思就係話，可能去交去 PSA 或者可能去其他鑑定所去鑑定咧，佢就會 check 佢嗰個張卡嘅品質如何啦。OK。跟住之後咧，然後佢就會去，例如可能係唔知幾多分又好，點樣都好啦，佢就將佢包咗個盒入邊嘅，個盒上面寫幾多分，跟住之後有晒啲曲可以掃到咁樣嘅。咁其實嘅意思就係話，而家啲人去買呢啲卡翻嚟，其實根本已經係同佢原本嘅原意唔同咗。你明我講咩啊？即係原本可能即係啲人去買卡係為咗我係貨，即係為咗貨一個去玩遊戲係嘛？為咗係貨一個即係玩 game 㗎嘛。而家就變咗係我諗香港我見得多啲嘅，咁同埋日本啦，咁美國就即係美國都係爆啲卡，跟住之後就即係咁佢就去鑑定，但係美國個風氣就都係一個開心，但係香港咧就而家啲淪陷有啲搞笑，就變咗賭場啊！我唔知你有冇睇 Flat 咧，因為我呢段時間碌得多咧，咁所以我 Flat 長期都係啲 Pokemon 嘢嘅，OK，即係香港特別離奇就係同日本就係話一個叫咩福袋啊！咁好啦，咁佢就話啲人咧就係佢本身咧係可能係for fun去玩遊戲嘅，去到唔係啦，去到去鑑定啦，鑑定咗跟住啲人就去買高啲錢啦。OK，香港同日本咁嘅風氣就係鑑定完之後咧就會將呢啲卡咧就一係就攞去賣啦，賣俾人啦，或者擺卡鋪啦，一係咧就攞去俾人抽。OK，例如嘅意思就係話。本身可能我有100張，可能係值100蚊嘅卡咁樣，咁跟住之後可能其中有一張係值幾萬蚊卡 ，OK，或者幾千或者2萬蚊咁樣啦，然後咪俾人抽咯。咁總之個問題就係話可能我用500蚊或者1000蚊去抽一次咁樣，就係為咗博嗰一張1-2萬蚊嘅卡啦。OK，即係而家即係香港同日本都係玩呢種玩法嘅。咁香港尤其是而家周街都係啦 ，OK， 跟住同埋即係咩包括信和啦、現時點啦、或者其他唔同嘅格仔鋪啊 ，OK， 即係都係出現咗呢個風氣。但你恕我無知問一個問題，係咪獨一無二嘅呢啲卡？唔係獨一無二嘅，但係就佢即係 Pokemon 個廠咧，就係話有啲卡咧就出完嗰一期佢就唔會再出㗎啦。即係譬如嗰一 pack 卡落出完，我短時間都唔會再出，或者可能有時有啲就會重印啦 ，OK， 重印，但係即係部分都係搶購一空咁樣啦。咁所以個問題其實個價格就不停係個需求大過個供求啊嘛。咁所以咪個價格咪係咁提升咯。咁你嗱咁我哋見到呢個 record 係幾億美金去交易嗰一張卡，係咪只係得一張？個權唔
係好似係唔知幾多張咁樣嘅，唔多咗幾張嘅啫，全世界。咁即係等於其他另外嗰幾個人揸住嗰一張，其實都等於同價值嘅卡。有供有求咪係咯，你有人咁你有價有市咪咯，你冇價冇市，唔係咁樣有價冇市嘅。會唔會因為可能個擁有者，例如個擁有者係個拳王係咩名啊？Joe 好似啊，係咪？即係會唔會係個拳王擁有呢張卡，所以個加持令到佢貴咗咯？絕對係啦，呢啲叫名人效應啊嘛。哦，OK，呢個咪等於我哋上集講到阿 Trump 特朗普講一講啲嘢，或者冇講啲嘢，咪大冧或者大升咁樣咯，個狀況咪一樣。哦，OK，因為我一路都好 confuse，好疑惑呢一件事。我都疑惑㗎，我未接觸都疑惑㗎，但係當我接觸咗，其實發覺就係，即係佢比起 MimiCon 嘅嗰個感覺係咩咧？就有一個實物係可以喺度見到嘅，就係揸住咗張卡啊！係啦，即係咧，你可以用一個欣賞嘅態度，你亦都係可以用一個叫做即係個叫咩觀賞係啦，或者欣賞佢嘅係啦。咁你感覺上去升嘅，咁你除非你真係當佢投資嘅，咁你咪買咯。咁但係基本上我諗即係真係貨儲嘢嗰班人，其實基本上我諗都係擺，因為我聽過啲行家講咧，佢哋而家香港有啲人咧係好黐線嘅。我聽過兩邊啦，有一邊就係銅鑼灣嘅卡鋪嘅朋友仔話俾我聽咧，佢就係講到佢啲人咧就消費力好高嘅，係啦，可能就係話我幾萬蚊一個盒咁樣啦，佢問一問就買㗎啦，係啦，佢一買咧就唔係買一盒兩盒嘅，一買係一箱兩箱嘅，咁其實嗰度咪就係幾十萬至100萬咯，係啊，咁跟住另外就另外一邊就啱啱識咗個朋友，就係去專買啲美國版嘅禮盒咁樣啦，佢話嗰啲人都係一買翻嚟係買幾十100盒，買幾箱10箱8箱就擺屋企嘅。係啦，就唔開嘅，咁所以呢啲就係所以令到個價咪高咯。你見唔見到有一個佢回落嘅可能性咧？會，梗係會啦。任何嘢學我哋之前話齋，即係包括或者歷史都話俾我哋聽，就係例如好似 Bitcoin 咁，即係 Bitcoin 以前人哋叫穩陣啦，係嘛？升到10幾萬，即係而家冧翻落而家，即係叫開始熬緊，叫71000、72000咁樣啦。咁曾經跌到落6萬幾㗎嘛，係咪先？咁好啦，跟住之後嗱 Fubu 啦，跟住之後呢隻啤一逼啦，即係紅啤啤啦。之前我諗你應該都，你前幾年應該都聽過啦，係嘛？正常。好似真係冇喎。紅啤啤喎，好似真係冇喎。尋秦記都整咗隻紅啤啤出嚟喎，同紅啤一逼合作嗰陣時喺樂平360好似係啊，咁都整咗隻紅啤啤。我好似真係冇聽過。咪熊仔頭有冇見過啫？即係隻熊仔，跟住然後佢係同好多唔同嘅嘢去合作嘅，例如可能唐老鴨，或者可能同一啲唔同嘅畫家咁樣，跟住之後總之佢紅啤啤咧就係嚟嚟去都個樣嘅，一個直身一隻熊仔頭，跟住之後有手有腳咁樣嘅。你未睇過？唔知可能你下次 show 俾我睇，我會答到你。你就咁講，我未必聯想到係邊一隻嘢。係啦，咁就呢隻有冇見到啊？哦，你講呢隻知，呢隻一定知。如果咁樣，點解呢隻一定知咧？呢個周街都見到啦。OK 嗱，即係對俾你知啊。好啦，跟住之後嗱 Fubu 啦，跟住之後就再而家 Pokemon 卡啦。咁其實就係話，佢每一個產品又好，每一樣嘢都其實會有個限期噶嘛。咁就係話，當而家全世界都街知巷聞啦，其實就係正常啲人就係要褪一褪嘅。因為佢有機會個熱度就太勁啊嘛。OK，咁咧太勁就叫泡沫啦。咁所以其實而家長期都係啲即係啲社交媒體嗰度就見到，可能就係話喂，咁個個都係要走貨咯喎，要走咯喎咁樣。你又點睇咧？即係你覺得其實而家呢個情況，如果聽我啱啱咁分析，你覺得係咪一個封頂咧？
唔係嗱，我有聽過一句説話嘅，有聽過一句説話咧，就係其實所有嘢都係一個泡沫嚟嘅。咁係但係咧，你就唔應該話，因為佢係泡沫，你唔掂佢，而你係應該擁抱住個泡沫，喺佢膨脹嘅時候，你應該走。係啊，唔係喎，但係我長期我咪就係做緊膨脹即係就緊嗰陣時嗱，你好簡單，你好多人一開始聽到，例如聽到呢一種喺佢未咁 hit 嘅時候，你就即係你覺得佢係一個泡沫啦。喺佢正在膨脹嘅時候，你就覺得佢係一個泡沫啦。咁但係所有嘢都係一個咁嘅過程啦。咁所以我覺得都 OK 嘅。但係你去到後期就真係去到後期咧，通常我自己覺得啊，呢一種嘢咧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你揸住呢堆嘢嘅時候，你係炫富嘅一個感覺嘅，係係啊，即係你好似啲人嗰陣時NFT BAYC 咁樣，佢有好多人咧就直情，我見到有啲鬼佬直情係紋咗自己揸住嗰隻 BAYC 紋咗上身嘅，因為佢就係諗住呢一隻嘢同佢一世㗎啦，佢唔放㗎啦。咁但係嗰啲其實嗰啲動作，我覺得係一個炫富，即係 OK，我揸住嘅 BYC，喂大佬，而家我嗰隻 BYC 呢一個 moment 可能值緊百幾粒 ETH 嘅，百幾粒以太幣嘅。係咁所以你見到好多即係尤其是美國嗰邊啲 rapper 啊，嗰邊啲荷里活啲 artist 啊，佢哋嗰啲都好多都係話佢自己有 BYC，even 麥當娜啊，佢哋都講緊佢自己有 BYC 嘅。佢自己都話緊佢自己有玩緊 NFT，咁佢已經係一個身份嘅象徵去到嗰個位。咁但係呢一種嘢咧，有少少去到後邊咧，就係如果你唔夠錢咧，你就冇玩，係因為可以個上落後面個波幅就會去到好大。我覺得有少少去到呢一個位，即係可能準備個上落係會好大。而家其實個上落大唔大㗎咧？我話每日升10-20%大唔大？哇，咁都好勁喎！其實每日升得10-20%。係啊，即係所有啊，每日所有嘢喺度錯你緊十唔係所零廿個 percent。唔係嗱，即係其實你等於佢就好似 mini con，佢就係咧有部分系列咧，就係話例如可能個卡包有部分啲卡咧係多人追捧嘅，或者多人中意嘅，或者靚啦，或者係有價值有 value 啦，佢個卡包咪高咯。OK，例如有啲啦，可能有啲卡包係明知道開晒出嚟都冇乜 value 啦，即係就算你擺出嚟個價，就算鑑定晒都其實都唔係好值錢，因為嗰啲人物啊或者嗰啲叫精靈啊，嗯唔係 hit 嘢啊嘛。因為其實嗱，以我所知啊，即係我就係啦，如果有錯就去修正下我啊。因為以我所知，其實大部分寵物小精靈其實最 hit 嘅咧，都係噴火龍啦，同埋比卡超啦。OK。跟住其他嗰啲都可能係有啲叫配搭嘅東西啦，咁其實都唔未必係最大 value 嘅，但係反而係噴火龍比卡超就係最值嘅。OK，咁所以跟住之後就即係佢而家就新出咗啲叫啟暴龍啦，跟住之後就咩25週年，跟住咩30週年啦，30週年就夢夢啦，超夢夢啦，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啲就係即係嚟緊係會 hit 嘅嘢咯。OK，咁但係我啱啱我一路我想講呢樣嘢就係個風氣好得意，就係其實呢個世界咧就係即係永遠都有啲嘢追嘅，永遠都係唔係追呢樣啊追那樣，永遠都係有個潮流，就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去到即係洞悉先機啦，去揾到個風口位係啦，即係你揾到個風口，其實基本上你坐喺度都贏。OK，咁所以咧我就去 research 即係去資料搜集咗啦。其實我覺得嚟緊其實 Pokemon卡咧就係去到咁上下都有封頂喎。點解？因為我又去再聽啲行家講啦，即係話啲人去鑑定完啲卡咧，可能係叫好值錢啦。OK，但係嗰個需求咧，而家啲人咧就因為太貴啦嘛。例如可能有一隻叫做烈風座嘅比卡超，OK，嗰個叫變裝啊，即係總之烈風座係一隻青龍啦，OK，跟住然後就有隻比卡超笠住咗佢個衫咁樣一張卡啦。咁就我唔知今日定尋日就係去有條友去扮睇卡，然後就搶咗兩張卡啦，好似即係佢兩張廿幾萬啊嘛一張，係啦，廿零30萬㗎啦，已經兩張卡，兩張係啦，係啦，即係 exactly 同之前我哋聽嗰啲
即係以前嗰排咪好興嗰啲咩 crypto 找換店之後走佬嗰啲嘅，即係搶錢啊嗰啲，即係我覺得個感覺係似呢種，即係個問題係開始有好多罪案發生啦咁樣，跟住然後可能政府亦有機會可能就規管，咁一規管可能就有機會諗一諗咯，如果香港地區嘅話，都唔出奇嘅。啊，係喎，咁你呢一樣嘢就其實係即係你個 exchange 其實係換張實卡噶嘛，即係我買張卡，我一定要攞到張卡噶嘛，要多張卡係啊，係嘛？即係你嗰一下做交易噶嘛。咁如果我美國有個買家，佢見到我張卡，我擺咗上網，美國有個買家，咁點咧？咁大家點樣交易咧？正常應該係掉上 eBay 嘅，係啦，或者係好似掉上嗰、個唔記得咗咩唔記得咗，我自己即係我就去買咗一盒就喺嗰個叫 ShortX 去買咯，係啦，咁但係都未到貨啊，唔知咩料啊，佢收到貨同大家分享下，因為呢啲就應該我諗相對上係危險少少嘅。因為佢入邊就算佢入邊嗰個佢幾嚴謹都好啦，咁其實有機會都有假貨啊嘛。佢有機會有假貨，同埋佢可能你到你手嘅時候個價錢已經錯咗噶咯。唔會，你俾咗錢㗎啦嘛。係，但係例如我買嗱，例如你係買啦，你做個買家，你做個 buyer，你買嘅時候，咦，我諗住可能佢會可能一個禮拜之後會升，可能你一個禮拜之後先收到張卡㗎喎。我唔止。正常嚟講，你喺外買應該係起碼半個月嘅，起碼。係咯，咁其實到你真係攞到張卡嘅時候，你中間你想有咩想轉，其實冇噶咯，已經係喺一個過程入邊噶咯。塵埃落定㗎啦，係啊，係啊，個問題係咁樣，因為嗱，即係你嗱，你真係唔好彩，我俾錢嘅時候，我當嗰一張卡，我買嘅時候1萬蚊，咁我買1萬蚊，我俾咗1萬蚊，咁就真金白銀貨咗1萬蚊出去啦。一個月之後，我收到嗰張卡淨係值翻7000，我都要接受噶咯。中間我睇住個價冧，我都要睇住去接受噶咯。一定要啦，係啊，冇錯啊。呢個係咦？咁咪真係好似海外買，咁咪真係好似買緊期貨咁咩？海外買嘢冇辦法，係啦，除非你喺香港直接買。咁但係你香港嗰啲就想入就個貨源又未必咁充足啦，OK，即係未必有你想要嘅嘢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可能就肯定係比外國係貴少少嘅，係啦。我唔知究竟我唔知呢個原因咧係點解會咁啊？即係總之係貴啲咁多啦，係貴少少嘅咩啦？嗱喺美國我知道就監管住，基本上監管住佢一切嘅資產咧，因為美國要俾稅噶嘛。會唔會有機會有一日呢一堆嘢會變成一堆變成一堆財產？即係啲人喺美國變成一堆財產，佢係要交稅。你揸住幾多張 Pokemon 卡，而家值幾多錢？你報稅要報翻幾多？即係你有幾多資產喺度？有冇可能咧？係啊，其實係啊，有啊。其實而家都已經好似有啲例子係話係嚟緊，可能要報稅啊。因為其實而家啲人係話唔係之前啦，幾個月前啦。就 Pokemon 卡啲人係淪為呢個叫做走資嘅一個渠道啊嘛。以前啲人就係為去買搬家咁樣，或者可能係用 Bitcoin 或者可能帶嘅咩 Crypto 手指啊嘛。而家第二樣嘢就係我帶咗 Pokemon 卡啦，我就已經可以可能我喺香港買完咁樣，咁我就去日本度 trade，或者可以去美國度 trade 咁樣。你真係陰謀論啲講，其實呢個係。啲人講緊話，即係喺個所有嘅投資世界啊，10年一個機會，Bitcoin 10年啦，會唔會呢個係第二個風口咧？嗱，5年前可能真係風口嚟嘅。5年前5年前係應該絕對係，不過5年前嘅價錢比較起今日，即係唔好講最誇張嗰個。唔好講最誇張個，最誇張嗰個去到幾廿億港紙嗰個係另一件事。咁但係嗰個唔係5年，嗰個係好似係98年㗎啦，好似10幾年㗎啦，咁10幾20年㗎啦。我98年嘅，咁但係其他嗰啲咧，即係比起嗱我買入嘅價錢最低價嘅時候，到而家5倍。我咪好似咁講，我咪就係話佢25週年，即係5年前，即係我就前排買咗一個5年前一個叫做 Pokemon 25週年嘅金盒啦。咁跟住5年前係2000幾蚊嘅啫。我今時今日我呢刻買，我咪話我11,000蚊咯。喂，咁如果嗱11,000蚊買嚿嘢就
喂，唔係喎，其實都可能一個機會啦。嗱，我唔係唔係投資意見啦，純粹好奇，純粹傾下偈。5年升5倍，成個幅度其實好細嘅啫喎。個幅度係晒，但係你要記住佢本身係一個遊戲嚟嘅啫喎，佢唔係投資產品嚟喎。係嘅，佢本身唔係一個做投資目的嘅一嚿嘢嚟㗎啫喎，咁但係佢而家就變咗嚟投資，咁即係你話你去問我，其實可能我唔知你會好奇啦，就係、喂佢點解無啦啦我呢段時間即係突然間接火棒咁？我幾年前唔買，或者我細細個唔做呢樣嘢，點解而家會做？咁整日咧我就即係我你話投資目的嘅，我有少少嘅，但係唔係最 exactly。點解咧？因為而家嘅投資真係目的咧，就係買一箱嗰啲日本卡翻嚟。總之就好似我啱啱咁講啦，可能係買佢一盒咁啊一盒，跟住之後咧，然後佢正常係佢再大啲叫一箱啊嘛。可能佢就係買可能10盒一箱，可能買10箱咁樣，即係100盒咁樣。咁跟住之後咪擺喺度咯。咁擺到差唔多啦，可能第一個月，可能嗰度其實已經你每一盒可能都賺緊可能我當500蚊為例咁樣咯。你100盒咪賺5萬蚊咯。喂，你呢一個其實係一個有冇炒過咧？我大過你少少啊，你有冇接觸過 Yes 卡呢樣嘢？ Yes 卡有，你有接觸過嘛？一蚊一張嘛，嗰陣時扭零零一蚊一零。張啊，係啊，一蚊一張噶嘛。咁有啲嗱，例如你閃卡嗰啲係貴啲噶嘛。嗯，我係試過同間文具鋪買2盒，買2條原盒攞翻去，即係你好簡單啫嘛。你一部機扭有1蚊內扭完，佢咪要 fill 翻另外一條落去咯。嗯，咁我試過買2條，咁你攞2條嘅時候，當然嗰個文具鋪賺少少錢啦。例如入邊係可能一共係300張，咁佢可能280蚊買到啦。咁抽到咗明星啊你。但係佢係入邊係有一個 formula 喺度，入邊係一定有幾多張閃卡，一定有幾多係啊，張乜嘢卡，有佢有條 formula 喺有啊，度㗎嘛。係啊，日本有，日本版有嘅。唔係你呢個係印刷廠嘅 formula 嚟㗎嘛，應該。其實一句到尾啦，就係唔係印刷廠，係個莊家。OK，係我莊就係佢家啦，係啊。係啦，就係佢本身咧，可能印張卡可能係值2蚊咁樣，咁係咯，咁佢咪計數咯，就點樣令到嗰班消費者係覺得過癮嘅，係啦，其實咪即係等於好似我啱啱所講嘅福袋咯，即係香港而家即係咁啲人可能幾多抽咁樣咯。其實個問題即係咁，佢呢個只不過係抽上抽啫嘛。咁即係如果有一日呢個莊家就決定啦，我唔再出啦，我印多3年我就唔再印啦。咁就你哋能夠繼續炒落去嘅就只係你哋見到嘅嘢一路，只要個需求一路大，咁個價錢就一路夾高噶咯係啦，其實正常咧，Pokemon 公司咧，佢就永遠都係出完嗰一個系列咧之後就唔再出㗎啦，永遠都係咁嘅，係啦，咁所以佢啲價永遠都係只有攀升，係除非佢話重印咯，咁但係基本上都係好少嘅，好少呢個情況。嗯，係啦，咁所以個問題咪就係話啱啱講緊嘅嗰啲盒，例如佢一隻叫151，就係叫夢夢系列嘅。OK，佢入邊可能係即係包括大陸啊，大陸有大陸嗰隻叫151京啊，都係冇晒貨嘅，係啊，大陸都冇貨，日本又係斷咗啦，跟住香港而家啲人就係即係咁入，跟住可能啲人係一早已經可能入咗，可能係1000蚊入翻嚟，而家已經去到3000蚊㗎啦，即係每盒係已經升咗2倍，每盒2倍啊，OK，3倍啊，sorry。嗯，而家好似而家好似就嚟變4000啊，差唔多3000零蚊好似係 OK。咁跟住之後可能咁美國嗰邊係專炒美國嗰啲嘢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就係話唔出嘅咪就係咁樣做咯，唔出嘅個情況咪就係咁樣咯，你會見到。哦，OK。所以個問題就係即係形成個風氣，即係我自己呢排我諗嘅，喂，其實點解我會買就係因為我以前細個冇錢買啊嘛。咁我而家有少少能力嘅時候，喂，咁我去入少少開心下，咁我都覺得 OK 嘅。
咁好啦，對比翻真係去到而家呢個世代，可能我當呢個世代真係例如我小朋友咁，我想玩 Pokemon 卡嘅時候，撲街就係咁樣啦，就係、全部都捱貴價啦，係咪先？即係咁啊！但係以前唔係㗎嘛，以前學你話齋，你話 Yes 卡，你話1蚊張，我以前抽 Pokemon 卡樓我見到都係1蚊張㗎。跟住之後，我記得嗰啲卡都唔貴嘅，但係嗰啲以前嘅舊卡咧，而家可能係已經去到幾萬蚊一張，幾萬蚊咯。係咪即係係咯？即係你講緊其實係當垃圾咁掉咗佢嗰堆唔知係啦，嗰堆卡啊嘛，其實係啦，我想講咧，以前咧我就儲好多遊戲王卡嘅，跟住之後咧我唔記得咗咩事，總之我阿媽一鋪就抌晒啦。咁我而家剩翻一個卡簿嗰啲，全部都係啲 cheap 嘅卡啦。但係我以前有一個叫做卡組咁樣啦，嗰、個卡組全部都係靚卡嚟嘅。嗰一組我諗而家可能係值緊幾十100萬啊。OK，即係可能係30張卡嘅嗰個數字，即係大嗰台係值緊可能係過百萬嘅啦已經，但係冇晒咯，係啊。咁唔係你又唔係你。咁啊有時又真係好難講嘅呢啲，你亦都估唔到。唔係喎，但我想問下你先啱啊嗱，啱啱聽人哋講 ES 卡 ES 卡仲有冇喺度啊？想問。冇啦，如果 ESL 值錢嘅喎係嘛？咁我揾翻以前嘅舊代嘅陳奕迅、容祖兒話呢啲都應該 OK 嘅喎。同埋你都可能係㗎，因為已經過去啦嘛。即係呢啲係有一樣嘢係已經過，但係你喺 Pokemon 卡入邊，其實可能都係同一個 concept，可能都係同一個概念。你講緊話佢每一年出完，跟住第二年再出就另外一個版，可能就係一啲即係過咗去買緊啲歷史啊嘅。但係你嗱 Bitcoin、NFT、even Meme Coin 入面，佢哋都有一個區塊鏈一個 blockchain 喺度加持，點樣都可以講佢仲有一個價值喺度。我唔知咧，我覺得嗰啲因為呢一張卡，你揾唔揾到一個說服到你呢一鋪係佢啦？即係例如，如果你啲人係當投資嗰啲角度，會唔會可以說服到係佢啦？呢鋪我要買重佢落去，有冇一個咁樣嘅位可以說服到你咧你話 Pokemon 卡定係咩？Pokemon 卡冇啊，純粹我覺得係我去入我係覺得好即係好靚，我係覺得儲喺度就係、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威威，即係學你話齋炫，即係咩？即係咪唔係叫炫富，可能叫炫耀啦，話俾人聽，喂我自己唔係炫富啊，即係係咯，即係有一個身份嘅認可咁樣。我都玩緊呢啲嘢啊，咁樣。係啦係啦係啦，類似呢啲感覺。咁跟住之後咧，但係不過我發現其實即係學你話齋，其實NFT 又好乜都好，其實我覺得啊，即係一個我摸得一個少少概念啊，就係話只要可能我哋係揾到個產品，例如可能係我叫藍莓啤酒咁樣，例如藍莓啤酒有一個名人效應，再加個稀缺性，之後再加一啲平民啦。可能係一啲追捧啦，其實基本上呢樣嘢就應該爆嘅，係啦，即係我覺得只要有呢幾個元素落去侵落去，其實基本上你咩產品都 OK。所以我覺得任何聽眾都好，如果係諗到一啲真係有 gimmick 嘅嘢係有 value 咧，我亦都真係好希望大家分享下，因為我絕對係好想去睇下有冇啲乜嘢嘅 product 啦，係能夠可以做得到生意嘅。講真，因為冇理由我哋香港冇一樣。即係冇呢啲嘢，你明我講咩？即係在全世界都係有呢一種咁嘅唔同嘅嘢，包括日本有卡啦，跟住之後跟外國有即係咩 Bitcoin 啊、NFT 咁樣，就係香港咁細嘅地方，即係大我諗相對佢嘅價值㗎嘛。係咪先？冇理由係菠蘿包雞蛋仔咁低 B 嘅嘛？你頭先講緊咧，即係我哋咪輕輕講下，即係例如如果美國嗰邊有一個人。係做買家又好，賣家又好，你個交易你要過去嗰度嘅。係啊。以前嘅 Bitcoin 好早期，我知道你係由香港有好多人係要搭飛機過韓國賣咗佢，或者韓國真係要喺嗰邊買咗啲 Bitcoin，跟住就翻嚟香港，就拎住拎住個 cold wallet 就翻嚟香港。以前係嘅，以前冇咁
唔係因為以前冇，所以呢個就係其實我覺得會唔會係一個好早期嘅情況咧？Suppose 呢件事，當你個價錢去到咁上下，其實應該會有好多配套去令到你方便。因為以前係，因為以前我講緊係冇喺買 Bitcoin 係未有 USDT 嘅時間㗎嘛。咁我要買我就只係買資產啫。我要買我就只係揸住 cash 去買。咁你就只係能夠揸住 cash 去到韓國，因為同埋嗰陣時咧係有個資訊差喺度。韓國同埋香港嘅價錢啊，同埋好似唔記得咗邊度，好似日本嘅價錢係完全係三個唔同嘅價錢嚟嘅。對翻個冇啊，但係佢而家冇啊，但係始終佢而家咪就係話佢而家資訊透明㗎嘛，即係包括可能有好多人喺日本睇完，或者好多人喺美國睇完個價，大家知啊嘛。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啲人已經揀基金化，咁即係其實你話係咪好初期，我就唔夠膽講啦。OK，但係我就覺得就係話嗰個熱度係勁得滯，即係 over 咗佢原有嘅價值啊。OK，即係個價值其實就係為咗係可能有情懷啦，或者係嗰個即係佢係冇實質嘅作用㗎嘛，好似 NFT 咁樣，佢係冇實質嘅意思喺度㗎嘛。佢有個意思係個本人又好，或者個買家又好，但係佢實際上佢係冇本身嘅價值㗎嘛。OK，咁所以其實就係話，好似納布布咁樣，納布布係冧咗好多啦。OK，咁其實佢係一個公仔㗎嘛，擺喺度㗎啫嘛，即係佢係冇用㗎嘛，係咪先？即係就算可能話我當你打仗饑荒又好，講真，你食佢唔到都冇用㗎嘛，食唔到㗎嘛，你知唔明我講咩？即係佢冇一個實用性，或者佢唔能夠做到嘅時候，所以我就覺得呢啲係有機會係會出事嘅產品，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就係話如果要玩真係貨一個真係欣賞嘅態度咯。如果你話貨投資嘅，我覺得就會有個風險咯。會唔會係如果你揸住一個欣賞嘅態度，其實你先至揸得實咧？正常係，正常一定係啦。係嘛？即係如果你因為個價錢而買，喂，我而家1萬蚊買，3個禮拜之後變咗17000，我梗買咗佢啦。即係如果純粹價錢嘅，我梗買咗佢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係一個欣賞嘅角度去睇，咁你就可能會，唔緊要啦，我係擁有呢樣嘢，咁咪繼續揸住咯。佢其實個價格上落其實同你都冇乜關係，因為你擁有緊嗰件物件，咁樣你先至揸得實咯。可能即係你真係中意嗰樣嘢。其實呢個問題咪就係、其實我之前都分享過，就係話我自己去之前有啲標係自己帶㗎嘛，有啲標係真係for投資㗎嘛。投資嗰啲就講真，老實講，我真係坐晒蟹貨。OK，去到最尾係即係輸錢收場咁樣啦。咁好啦，跟住之後我再聽啲前輩，跟住同埋你聽啲朋友講，佢哋本身好低價，我嗰陣時講過啦，好低價買 Bitcoin 啊嘛。去到今時今日佢都係冇放過，10幾萬都冇放過。佢就係即係嗰個叫做鐵粉啊，即係佢就真係擺喺度咯。佢係真係為咗係一個貨自己。即係佢就唔係為我升到幾多就買咁樣，但係我哋可能作為一啲叫做散戶啦，或者可能我自己都有韭菜啦。我嘅講真，就係話有時有啲位就係去到咁上下升幅啦就放，好啦，去到佢喂唔係喎，佢咁啊繼續升喎，即係會點啊？咁咪入貨咯，即係有機會呢啲就會令到我哋係會蒙蔽咗自己嘅即係睇市啊。OK，或者係我當任何產品啦，因為我哋即係其實大家都知我哋自己本身都有少少投資嘅經驗啦。OK，即係當你蒙蔽咗嘅時候，你咪變咗係咪即係叫咩啊？要追高咯，係啊，即係有時好多嘢都係咁。咁所以我自己就算可能我啲朋友同我講，或者我啲屋企人同我講，喂唔係喎，你而家唔好搞住喎。我就係貨欣賞態度，係啦，我就唔係為咗即係幾多年之後為咗買，係啦，可能你話去到喂唔到30年之後，我呢盒嘢本身1萬蚊，可能去到之後變50、60萬或者100萬嘅，咁啊講真，係咪去到100萬嘅我又嗰啲諗法真，但係都真係一個欣賞嘅態度會好啲咯，我覺得就係即係唔同嘅，即係投資同欣賞同現實生活係3種嘅觀念嚟，我覺得係。喂，有冇一個統計？究竟全球而家有幾多張呢啲咁嘅卡喺度咧？嗱，有好多人又唔見咗啦。咁其實等於啲人亦都喺度講緊，你 Bitcoin 有好多人亦都唔見咗啦，唔覺意咁啊唔見咗 Pulse Key 咁樣又唔見咗啦。即係呢啲永遠揾唔翻啦。有啲可能係俾阿媽抌咗去
墊台啊，連垃圾啊咁樣抌埋啦。咁產量 total 呢一刻係幾多咧？知唔知？咩講咩？sorry，即係呢一啲 Pokemon 嘅卡，而家總共嘅產量係幾多咧？有啲亦都係冇唔值錢噶嘛，㗎有啲係好喎，唔值本身就唔錢噶嘛。值錢，本身就唔值錢。但係有啲係呢一刻都唔值錢噶嘛，應該即係喺啊，條街係啊，係啊，送俾你嗰啲係啊，都唔值錢噶嘛，嗰啲。係啊，啲人咪抌咯，係啊，咁啲人一係就抌，一係就捆埋一紮去賣俾人，或者係咯，或者唔知做啲咩，總之係啊，咁係有部分叫白卡係冇用嘅，嗯係啦，嗯，呢個真係遊戲人生。係啦，即係總之就係而家全世界嘅風氣都係我開一包嘢，可能入邊有5張卡咁樣，其實可能你開10包都中唔到你想要嘅嘢，咁咪係咁開咯。跟住之後咪可能係幾千蚊咁樣掉啊，係啦，咁我想我開一個好得意嘅經歷就係、即係好搞笑嘅，就係、我嗰日咧，因為我就去咗旺角嘅現時唔係油麻地嘅現時店嗰度睇嘢啦，咁其實我想望一望，即係嗰個櫃有冇我想要嗰嚿嘢啦，咁冇咗啦，咁跟住之後唔係，雖然信我，跟住之後咧。咁我就去望緊嘅時候咧，就見到有啲小朋友，個小朋友我目測應該係10歲到嘅，10歲。嗯。跟住然後咧，咁佢就仲有個細佬啦，跟住同埋有個老豆喺度啦。跟住咧，佢唔知見到個櫃啊，我唔知個櫃係咩嚟啦。跟住之後佢就話要開咁樣，之後揾個姐姐幫佢開咁樣。跟住我見到個老豆咧，佢係揞緊幾張紅色嘅100蚊紙啦。我諗應該係4、5張500蚊啦，OK，跟住之後就好快，當嗰啲叫咩？當下拿住勁快，諗都唔使諗，總之就拿咗嗰5張100蚊出嚟，然後就俾個小朋友抽咗3張卡咁樣。即係我想其實而家啲小朋友真係好幸福啊，講真。即係我細個如果有咁幸福就好，500蚊禮手就隨手攞出嚟，跟住然後抽3張卡，但係3張卡唔知咩嚟，我睇唔到啦，就準備好嘅。OK。我睇唔到啦，OK。即係但係係咯，唔知情況係點樣啦，OK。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即係我覺得個感覺真係同我哋以前即係廿年前啦唔同啦，OK。即係當然，如果再有啲老即係大少少嘅聽眾啦，可能就即係再了解到其實真係完全係唔同嘅世界。以前即係大家可能我當喂咁咪打我問阿媽攞100蚊都即係都係唔同嘅。係咪？即係都係有問題嘅，但係而家可能唔係喎，原來500蚊禮收就可以，即係就搞咁樣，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好幸福啊！而家小朋友真係，我想講係啊，真係好幸福。咁啊，個社會都係咁樣嘅，但係個社會係而家偏向聽一代咁樣講嚟，都係慢慢都係而家小朋友幸福過以前好多㗎。係，好幸福，真係好幸福。係啊。所以我覺得如果呢度聽眾有一啲10零歲嘅朋友仔啊，真係好好愛錫屋企人，因為真係好幸福啊，真係。係。以前我攞500蚊，我記得好似又要嗌又要細嘅，咪先攞到。咁以前500蚊又勁過而家好多嘅，大佬。係唔係喎？10零年前啫喎，個通脹冇咁誇張啊，大佬。10零年前500蚊，我諗都而家1500到啦。係咩？有咁誇咩通脹？唔係冇嘅通脹都有咁多嘅通脹係，即係3倍㗎啦，已經係。3倍都閒閒地啦，我諗。係喎，咁啊係喎。我以前我記得我食煙都係29蚊30蚊，而家要過100蚊咯。係喎，係喎，真喎。3倍閒閒地啦，係啊。係喎，即係每5年升1倍喎。差唔多咯。OK。係啊。咁我想問下，即係我哋而家1萬蚊，5年後咪2萬蚊咯？你可以咁講嘅，但係你買嘅嘢唔會多咗咯。OK。唔係啊，唔係啊，咪通脹係講緊我用2萬蚊價錢嚟買緊而家1萬蚊嘅嘢啊嘛。係啊。OK。但係你買到嘅嘢唔會多咗咯，我諗。嗱，好啦，咁啱啱你傾你啱啱講咗呢個核心問題啦，我想問下你，咁你覺得好啦？而家每5年通脹一次，嗰一次可能係1倍啦，OK，咁或者可能我當唔好咁誇張啲，我當40%，差唔多啦50%，即係我當半倍啦。即係可能1萬蚊，可能其實而家係值緊
5000蚊係咪咁講？係咯，5000蚊。咁我想問嗱，如果以你咁樣計法，應該係投資啲咩或者係點樣做咧？你覺得係咯？你覺得應該係點樣可以令到佢可以抗通脹咧？呢一刻啊，呢一刻其實都真係呢一刻我都唔知應該喺咩賽道上面咯。係。係啊，你又唔會呢一刻擺好多錢喺金銀、貴金屬又唔會，Bitcoin 我依然都覺得可以等下，你先至儲下錢先。儲下錢先啦。咁你總好過坐落一個會快速貶值嘅賽道啊。但我聽你講 Pokemon 卡好似可能係風口咯，唔係㗎，其實唔係㗎，其實可能係 或者好 AI 少嘅。咯，或者可能其實好少咯。係啊，其實正常嚟講，個賽道應該 AI 嘅。但我諗即係正常嘅人係應該投資唔到 AI 嘅東西嘅。但可能就係 AI 股咯。係我自己覺得啊，係咪？因為我就冇買股票嘅，但係我覺得係 AI 嘅項目咧，基本上仲係風口位嚟嘅。即係你而家先啱啱整到片㗎嘛，跟住之後先話整啲咩機械人出嚟㗎嘛。但我即係嗰陣時睇話係話嚟緊嗰啲 AI 係能夠可以將啲人工智能嗰個嘢係可以將佢嗰個嘢擺落你個條頸啊定個腦入邊啊，或者定係將你個記憶啊擺上個機械人入邊，我唔記得咗，我即係唔係好記得個調轉嗰個，唔記得咗轉換個方式係點。總之就係話能夠可以咁樣做到係啦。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嚟講就係我覺得係都仲係一個叫做風口位啦。OK，但係 Pokemon 卡。即係我自己咁講，我覺得冇，即係冇嗰個價值嘅嘢喺入邊咧。我自己就唔夠膽玩太多嘅，係啦。如果你係課欣賞，我就 O K。但係課投資嘅角度上面咧，我自己就唔會擺太多錢落去玩，係。因為個風氣都唔同，即係感覺都唔同。佢有啲人就係為咗我買咁多，就係為咗儲完，跟住好啦，O K 靚仔。就攞嚟鑑定，咁啊鑑定嘅，例如9分係值8000蚊，但係我10分可能我值200蚊咁樣，咁跟住就賣出去，或者係擺落去嗰啲叫做福袋度俾人抽咁樣，即係嗰個揾錢模式就係咁樣咯。但係以我所知就係、即係而家喺 Pokemon 卡嘅做呢類生意嘅人，個個都應該係好似以前 Bitcoin 咁樣，即係都係盤滿嘅，都係我覺得有少少似嘅，其實係件事有少少似啊。係啦，因為就係聽啲人講就係話佢嗰啲卡鋪啊，每日嘅生意啊係過千萬，每日嘅生意，即係嗰個叫做 turnover。嗯。就係啦，即係諗下一間卡鋪以前，我諗我哋10幾20年前講真，邊會諗過千萬生意嘅？而家就係去到過千萬嘅生意額，係啦，即係好 crazy 嘅件事，好癲。嗯，係 keep 住係有呢啲生態嘅，其實係，所以我咪就係話，我覺得即係去到今時今日，即係大家都冇接觸過嘅，我覺得就唔好諗啦，反而就係話大家一齊發掘一啲可能即係眼見一啲新嘅一啲嘅題材，係啦，我覺得嗰啲先值得投資啊，即係可能係完全未俾人發掘嘅，都唔係嘛？係嘅。我諗你話你可能擺1%、2% 資產落去，其實我覺得都可以研究下嘅。你玩唔玩啊？有咪因為佢冇興趣啊？唔係好簡單嘅啫，個風口位第一樣嘢咧係佢要夠離譜，係。係啊，呢個都係嘅。你睇翻所有嘢，其實不過有冇可能啊？冇可能呢件事。咁佢冇可能咧，佢最後發生咗咧，就變咗有可能啦。係啊，呢個真係離譜嘅真係，係啊，十幾蚊包卡，佢炒到而家變200蚊包卡啦。係啊，佢夠離譜嘛。係啊，夠離譜。唔係啊，其實最緊要即係我覺得係咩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啊，即係我去再綜合翻，其實就係話，其實人係好中意係去玩六合彩啊，即係博彩啊，即係其實根本叫賭錢。跟住同埋就好似以前啲開盲盒，就係話喂佢點樣可能係開到一啲我銀窿未知嘅嘢。
其實開到就好開心，嗰個情緒價值好緊要，就係個情緒價值上，同埋真係，同埋即係有價有市嗰個感覺係真係兩回事。所以我覺得就係話，阿 Kenny 你之後你都可能可以去分享下多啲，即係點樣做，即係除咗啦，因為 Pokemon 卡我覺得就你冇接觸過就唔好揦掂㗎啦，講真，好老實講，係啦，反而我覺得就係話，你本身亦都可以分享下之後，喂，你之前做咁耐投資，咁有冇啲咩嘅嘢係即係而家值得玩咧？係咪或者係要點樣擺咧？係啦，我覺得係你可以下集分享下嘅。好啊，係啦，咁樣咯。咁我覺得今集時間其實都差唔多啦。咁今日都真係好多謝阿 Candy 你今日尋日翻嚟就今日就再錄啦。OK，係啦，咁係啦，講真係啦，因為我哋都真係都隔咗好耐冇錄到啦。咁跟住之後就係咯，咁啊今日就輕鬆咁樣去傾偈啦。真係係啊，咁啊今日真係冇任何 topic，我同 Candy 冇夾過任何嘅題材嘅。係啊，今日冇，完全冇。係啊，咁樣咯。咁啊，係咯，咁啊，係咯，咁各位就我哋下一次再見啦。咁多謝阿 Candy 先。好啦，拜拜，拜拜。拜拜。